今日同阿黎參觀大館嘅光影邊緣臥底展，嚟到梗係查下案先啦。哇，好多裝款啊！呢個國泰嘅旅行袋應該絕咗版，但係裝嘢一流啊！係啦，俾個驚嘅表情我，一齊欣賞下陳老師嘅作品啦！我就最鍾意陳永仁啦，同老師個簽名打個卡先。你有咩煩惱啊？我瞓唔着覺啊！車禍現場重現啊！阿黎，你會唔會太有型啊？最後梗係要講返句金句啦，我係差人，邊個知啊？其實逃學威龍嘅周星星都係臥底嚟㗎，好鍾意呢個紀念品啊！